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啫喱學煮，我係啫喱。咁今日呢，我會用肉碎啦嚟同大家分享一款非常之簡單、易做又好味嘅餸菜嘅。跟住我會準備一個鹹蛋啦，將佢打咗落個碗度先，然後呢，就將個鹹蛋黃滗起佢，將佢蛋白同蛋黃分開嘅。另外呢，我又準備咗5粒馬蹄喎，咁我而家呢，就嚟將佢啲皮批乾淨咗佢先啦。將佢哋咧批到白白淨淨，咁樣就 OK 噶啦。跟住咧，我會將佢哋切成一片片啦，然後再切成一條條啦，最後將佢哋切成一粒粒嘅。切好咗之後咧，就擺埋一邊備用啦。咁我今日整嘅呢個餸嘅材料都喺呢度啦，肉碎啦，同埋鹹蛋啦，仲有5粒馬蹄添嘅。咁各位估唔估到我今日煮咩餸啊？估到嘅，麻煩你留言話我知啊！咁而家要做嘅呢，就係幫啲肉碎調咗味先啦。咁我會落少少嘅胡椒粉啦，少少嘅雞粉啦，同埋1羹嘅砂糖啦，仲有1茶羹嘅豉油添嘅。咁想啲肉醃得滑呢，就一定要落啲粟粉。咁我會落到2茶羹嘅。將調味料同肉碎稍為撈勻，跟住呢，就將啲鹹蛋白倒埋落嚟，將佢哋一齊撈勻佢。撈嘅時候呢，要順住同一個方向嚟攪拌嘅。咁睇到佢係完全吸收晒啲鹹蛋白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將啲馬蹄碎呢撈埋落嚟，一齊撈勻佢噶啦。撈到將佢哋可以完全 mix 埋一齊就 OK 噶啦。最後我會落翻少少油，令到啲肉碎更加滑、更加 juicy 嘅。跟住呢，就可以將撈好咗嘅馬蹄肉碎呢擺落個碟度噶啦，然後將啲肉碎稍微壓實少少啦，跟住喺中間我會留翻個窿嚟俾個鹹蛋黃擺喺度嘅。擺好咗之後呢，睇落都幾靚噶。最後呢，我會切多幾片薑啦，擺埋落去啲肉餅度蒸呢，咁啲肉餅就會特別香噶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就煲滾咗1煲水啦，咁跟住就將啲肉餅擺落去蒸15分鐘啦。15分鐘已經過咗去啦，而家打開嚟睇下點樣先。哇，好香啊！淨係聞個香味已經想食啦，等我快啲夾起咗佢先。呢款咁簡單嘅馬蹄鹹蛋肉餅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如果你哋有機會試下煮啊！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影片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，仲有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